大家好，我哋係胡說蔡理。今日我哋要講嘅 topic 咧係我哋心目中理想伴侶嘅特質。男仔篇，因為我哋之前咧其實都講過一啲即係一啲渣男嘅唔好嘅嘢啦，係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啲我哋如果遇到對方係有呢啲特質嘅話咧，會係非常之欣賞同埋非常之加分嘅特質。係啊。咁由於咧我係80後，係啦，咁我係90後啦。咁我哋就各自分享3個 point。係嘛？咁啊，你先啦。好啊，咁嗱，咁我又打頭盔先。咁啊，我嘅立場唔代表各位女仔都係咁啦嘛，係啦。咁每個人經歷都唔一樣㗎嘛。係啦，我哋自己嘅睇法嘅啫。係啦，冇錯。頭盔笠住先。係啦，咁我自己咧對於理想嘅伴侶特質咧，如果3個嘅話，我諗最主要就係第一就係有上進心啦，係啦，因為可能90後咧，其實未必會咁快去判斷即係嗰個男仔係咪事業有成啊，或者有好好嘅經濟條件啊，就會揀去做伴侶嘅。仲係一個成長嘅係啦，即係啦，可能都未係真係好即係 firm 咗，知道條路點行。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有上進心，即係睇到佢喺事業上或者佢對未來都係有啲規劃嘅，有方向嘅。係啦，咁呢個第一個特質啦。你會點樣去判斷佢係有上進心咧？多數多數就係可能佢返嗰份工啦，可能就係佢返嗰份工，咁佢用咩態度可能去面對佢份工咧？佢可能有機會係日日就返工放工返屋企，可能打機冇嘢做嘅，咁可能對於呢啲嘢就冇乜規劃嘅。咁但係可能有啲男仔會諗，嚟緊呢份工其實我應該係點樣做咧？可能我3年內想升職，或者我2年後想跳槽去一間大啲嘅公司，人工高啲，咁可能會有啲唔同嘅諗法去，即係睇得出佢係咪有上進心咯。同埋我覺得上進心有時都因為可能喺你嗰個 stage 啦，咁啲人可能都係未揾到佢確切嘅方向。其實有時我哋問人佢係咪真係有一個未來嘅 planning 咧，可能佢都仲係好模糊。係啊。但睇下佢有冇即係 keep 住去試唔同嘅嘢。佢試完之後有冇去篩選到自己邊啲係啱，邊啲係唔啱。係啊，所以我覺得講得好啱，就係即使個男仔可能係咁轉工嘅，咁但係其實佢可能係探索緊、摸索緊佢自己即係適合佢嘅路。咁我覺得都係一個有上進心嘅行為表現咁樣。OK，幾好，我覺得。係啦，所以呢一個90後。如果係我。而家90後唔後生㗎，因為所以其實都開始有呢啲諗法，即係可能00後可能多數可能着重外表啊，即係外貌協會啦，係啦，唔知嘅，係啦咁。不過呢啲都係基本嘅。基本啦，係啦，咁但係即係大咗就冇咁高要求啦，可能就。我即係個比例上。冇錯，係啦，即係以前可能參考，可能外貌係覺得可能欠100%，係啦，佔冇咁誇張，可能7-8成啦，咁但係可能咧係啦，可能咧依家就可能變咗5-6成係個因素咁樣啦。OK，咁啊之後咧？係啦，咁第二個我諗最主要就係我覺得係共同興趣，或者係價值觀啊，係啦，即係可能日常生活中好多嘢可能都會一齊做，咁跟住可能諗嘅嘢講嘅嘢都一樣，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可能磨合到嘅，咁大家就算唔一樣都冇乜所謂。咁但係對於我自己嚟講，我覺得升到喺同一個 channel 入邊好重要嘅。有啲咩價值觀你係覺得對方如果佢同你升到會係好 bring 嘅咧？我唔係好咁講，即係亂咁講啲價值觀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好少，即係可能係細微位，可能有時對於一樣嘢嘅睇法，可能大家係我講 A，佢講 B，咁可能大家都會有差不多嘅諗法，係啦。咁我會覺得咁樣係容易啲升到咯，係啦，即係或者唔會係佢永遠就係要同人拗，我覺得 A 好，佢係永遠都要拗 B 好啲嘅。咁可能咁樣就會生活中或者相處中嘅太多衝突會發生啦。煩死啦！係。即係即使有唔同嘅價值觀，都可以互相尊重。可以係咁講啦，係啦。咁然後就再一齊磨合。係啦，係咯咁樣咯。因為同埋多咗我就即係會諗就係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可能女仔比較多喺屋企啦，跟住男仔就出去做嘢啦咁樣。咁但係我會覺得依家個社會都唔同咗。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好緊要，就係佢會唔會都想你嘅即係佢嘅另一半可能老婆咁樣或者女朋友都係會出去有佢嘅事業嘅。係啦，咁樣咯。咁有啲人覺得要顧家咁樣，可能唔同嘅年紀，可能諗嘅嘢唔同。即係你偏向於你唔需要，即係如果佢覺得女仔係一定要喺屋企即係 support 屋企嘅。咁如果你唔係呢個諗法嘅話，可能就你想有自己嘅事業發展，係嘛？都係嘅。反而而家都係女性獨立呢樣嘢係比較緊要咯。係啊，冇錯，非常好。係啦，咁我覺得第三樣對我嚟講都係最緊要，因為咧我個人唔知大家鏡頭下即係 feel 唔 feel 到啦，我係中意比較講啲無聊嘢啊，係啦，即係講啲交嘢派下交，係啦，交下爛 gag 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即係我嘅另一半有幽默感咧係好重要嘅。
即係接得住你，接得住冇錯，即係好似講嘢咧冇乜反應，或者情緒價值啦，係咯，即係呢一啲或者即係會同我一齊講，好笑係啦，即係類似咁樣，係啊，所以呢啲就係即係如果要揀3個嘅話，我就覺得係比較重要嘅特質咯。幾好喎，我都覺得幾同意喎，我都。係嘛？如果有晒就好啦。係，即係冇咁完美噶嘛。即係如果我有得揀到，梗係有錢靚仔，係啦，總之就錫我乜都好啦，你乜都要啦。我全都要。不過嗰啲就硬性啲。係咯，即係可能屋企啊都有因素嘅。咁80後有啲咩唔同咧？其實我都幾同意你頭先講嘅特質係部分啊。咁如果我自己諗咧，我可能補充少少啦。我會覺得係。如果男仔方面啊，男仔方面，我覺得有邊界感，咁係幾緊要，即係唔單止係同男仔同埋女仔啦，甚至係同屋企人有邊界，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加分嘅項目。你講多少點樣有邊界感，即係同屋企人啊？即係如果喺男女關係上啦，即係佢知道同一啲異性避嫌，但又唔好去到太過極端咯。即係可能我哋都會有異性嘅朋友，但係可能即係我舉個例子啊。如果我知道嘅朋友，即係 even 嗰個朋友係識咗好多年，好 friend 嘅，但係如果佢係有另一半，或者另一半喺在場，我就一定唔會同佢有太即係密切嗰啲身體接觸。你不要過嚟啊！係啊，咁即係會識得避嫌咯。咁樣係。咁如果係家庭方面咧，我可能會覺得係，如果即係我哋兩個係即係 close 嘅關係嘛，咁佢唔會將我哋啲嘢咧就亂咁同所有嘅人去講，即係會保留一啲係我哋自己嘅嘢，而唔會將我哋啲嘢就全部都同屋企人講啊，同晒阿媽講啊，同晒佢個死黨講啊，係啊，跟住即係我覺得會冇咗我哋兩個人關係嗰個私密度。好啊，我都講得好啱啊，就係因為咧，我覺得呢啲邊界感咧都係去即係 create即段關係入邊嘅信任啊嘛，即係可能你同屋企人講嗰啲嘢，或者係可能你女朋友即係信唔信你會有邊界感，即係呢啲都係會即係建立信任嘅嘢，所以我覺得即係都係好緊要嘅嘢嚟嘅邊界感。同埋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我感覺就係 OK，唔係真係唔係好多人有嘅，或者唔係好多人有意識到呢一樣嘢。所以如果我觀察到嗰個人係有呢個特質，或者佢係有刻意地去調節呢樣嘢咧，我會覺得佢係幾識得可能人情世故啦，或者佢都知道喺唔同嘅關係上邊一啲位係應該做，行先啲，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幾緊要咁。跟住第二就係我覺得係有事業心，咁但係咧就唔好淨係掛住揾錢，或者唔係工作狂會好啲。因為喺一段關係入邊啦，我覺得佢即係揾錢當然係緊要，但係有啲人咧佢係以揾錢為一個目標。但係對於我嚟講係工作咧係一個揾錢嘅一個過程。咁可能我去到某一個位置，揾到某一個收入之後咧，我就會放慢啲，係啦，去 enjoy 下生活啊，咁樣係。你都係超計。就唔係淨係其實揾錢我就係最開心㗎啦，係啦，即係我唔會係嗰種工作狂而因為工作而喪失咗即係生活嘅體驗咯，係啊。咁我覺得如果喺一段關係上，如果嗰個人可以做到呢樣嘢平衡咧，就會起碼佢同佢嘅另一半相處，佢哋個關係會比較融洽啲。我都認同，即係特別女仔啦，係要即係係啦，中意呢樣嘢多啲噶嘛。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睇咧？前排有一套戲叫《玫瑰的故事》。有。係啦，咁嗰套戲咧係啦，冇錯啦，咁即係我都好中意睇，我覺得好好睇。就係同埋即係一開始個女仔點樣衝昏頭腦啦，同埋即係其中一個男主角啦，即係佢去咗巴黎嗰個。係啦，冇錯，去咗巴黎嗰個係啦，莊國棟係啦。咁佢係即係都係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即係係咁工作，事業行先，跟住好多嘢咧都會即係佢自己都蒙蔽咗，跟住就會覺得佢做啲嘢係為咗佢哋嘅將來啊，為咗即係佢女朋友點啊，係啦。咁但係可能女仔角度就會覺得其實呢啲嘢你可以 balance 㗎嘛，即係唔需要話為咗工作點，咁我又要遷就你咁樣。咁可能當然啦係有啲磨合或者真係可能要有一方面去遷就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呢一個係好好嘅例子，就啱啱你講嗰樣嘢，我都覺得好重要，就係即係事業係要有嘅，咁但係都要攞到平衡，即係會要即係擺翻啲時間喺段關係入邊去經營咯。我覺得有個畫面係好深刻，就係佢即係咪去咗巴黎公幹嘅，跟住佢可能劉亦菲就飛咗去揾佢，咁佢哋就連可能嗌咗一個好靚嘅法國餐咁樣，咁但係咧本身呢個係一個佢哋兩個嘅一個 quality time，然後但係嗰個男仔就掛住撳電話咁樣，咁話知你嗰個餐幾好食都好啦，話知呢度幾靚都好啦，其實都冇晒嗰個意義啦，係咪？呢個係我都覺得幾緊要。係，所以都有啲掃興嘅啫。如果係我喺嗰個 moment 都會覺得飛過去揾你喎。係啦，所以係咯，可能即係女士、男士角度其實都會覺得呢樣嘢應該都係重要。係咁啊，最後一個咧咁。
最後第三個有一個咧係關於生活嘅感覺嘅，即係我覺得如果嗰個男仔，但當然即係男仔可能有好大部分嘅時間去咗工作啦，咁如果佢本身工作以外嘅時間係會懂少少生活嘅氣息，即係我唔知你明唔明呢個感覺，即係佢可能係即係同你食飯，佢又除咗即係唔係淨係識得嗌啲好貴嘢，但佢大概明嗰樣嘢係點樣為之有少少 quality， 即係食嘢咧，我舉例子可能分得出呢個係比較好食啲，呢個係冇咁好食或者甜啲啊酸啲啊咁，因為有啲人可能即係掛住做嘢啦，總之死所有嘢一係就為健康，一係就所有有口都得啦，係啊，即係對佢嚟講可能嘢食就係價錢嘅分別，係啦，又或者係可能我哋去飲嘢啦，或者飲咖啡都好啦，咁佢可能都會分唔出，總之咖啡提神啦，總之我一日飲3杯，一日飲4杯好勁嘅我咁樣係啦，即係嗰啲我就覺得係佢可能所有嘢，我未飲咖啡，未飲咖啡，係啊，我覺得未做，你成日要飲咖啡，我飲唔到咖啡，我覺得今日未做到我應該要做嘅嘢，我要執着，我要助手幫我買杯咖啡，佢唔得閒，我自己去買，我執着，我揸車去買，又要諗兩杯，夠執着啦啩？即係佢就係諗到咖啡係一啲即係功能性嘅，係即係 even 可能好多嘢唔會品嚐佢，欣賞佢，係啦，即係會有少少識得品嚐有品味啦，即係係啦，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唔好太極端，即係有啲人咧，即係我見過有啲係可能佢真係有出去上嗰啲 course，咁我哋大家可能飲嘢咁樣啦，係，佢就話呢杯嘢係咁彈，呢杯嘢唔得咯，呢個咩產地乜哇呢啲好 cheap 喎咁樣，即係佢可能。即係呢啲咪就叫做係啊，即係佢識啲嘢嘅係啦。咁但係佢識嘢咧，又搞到個氣氛啊，大家係喂你飲呢杯嘢唔得咯，飲呢杯嘢呢杯嘢嗰啲係就啱啲乜論壇伯伯維園伯伯係啦，即係太發表自己，即係太極端咧，又發表咗自己嗰啲太多知識上嘅嘢，或者俾我都書包啦。我一定要食呢啲嘅，係嗰啲 cheap 啲嗰啲咧，我唔食嘅，係啊，即係咁樣，你覺得呢有係即係會咁樣，即係好破壞個氣氛咯，係咪啊？但係如果你講到少少生活嘅嘢，我又覺得係有啲加分咁樣，所以嗰個拿捏點，我覺得係幾重要。係如果佢又識得拿捏呢啲位咧，就我又覺得係幾好。係咁樣，如果咁樣總括而言，即係如果真係嗰個人有呢啲特質，我覺得嗰個人都係幾吸引嘅。即係如果咁講就又有品味啦，又有啲要求啦。咁但係咧又會好識人情世故，即係識得眉頭眼額點樣去表達出嚟啊，或者係點樣去讚或者應該講嘅嘢就講，唔應該講嘅就收埋咁樣。咁所以其實佢都好識同人處事共事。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啲唔係關於即係硬性條件，反而真係同嗰個人相處過一段時間，你真係睇到佢個人係點樣咁啊？咁我覺得嗰種吸引力應該係會持久嘅。係啊，即係唔係咧？係啊，啲人真係有時都講咧，即係你中意一個人，因為佢外表中意佢，可以中意得幾多年啫？係過幾年可能佢個樣變咗，蒼老咗咁樣又唔同咗，就又係啦，總之就冇咗個感情嚟㗎。冇錯，係啊。咁呢幾樣嘢咧，就係我哋今日講嘅男仔版啦，係啦，咁樣。係啊，咁我相信咧，其實大家都有好多唔同經歷嘅，係啦，咁所以咧，我都歡迎大家，我哋都歡迎大家自己嘅係啦，分享下咯，係或者順便講完之後，可能唔知有冇啲男仔見到跟住 approach 你咧，係咯，即係招下親啦上面。今日要分享嘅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之後會睇下大家有興趣講呢個話題，我哋會出個女仔版咯。冇錯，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都想聽下女仔版嘅話，大家就密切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啦，好，就今日到呢度啦，拜拜。拜拜。